近期天氣咧真係相當炎熱啊，30-40度啊，今日都唔例外㗎啦。今日出嚟旺角想睇下啲手提電話嘅，行個圈咋，都成身濕晒啊，由頭到腳咁滯啊！咁啊真係難為做戶外工作嘅，同埋啲建築工人。咁你可想而知，真係你話幾辛苦呢？希望啲老闆呢體恤喺戶外工作嘅員工呢，尤其是喺中午最猛烈嘅陽光嘅時候，會安排啲時間俾佢哋呢適當嘅休息。員工身體好，對啲老闆嘅工作啊都順利啲啊！跟住就會同大家分享一間近期嘅網紅酒樓。我剛才都講錯啊，話佢係酒樓，其實呢一間應該叫茶居，佢主力都係食點心嘅，就喺旺角呢個波鞋街呢度附近。咁佢呢一個應該都係樓上住宅，下邊有商場，就以運動啊波鞋嗰啲貨品為多啦。咁佢冇中文名喎，呢間嘢淨係得英文名，個英文名應該讀啊 Forest Forest，係咪咁樣讀呢？各位觀眾指教下啦。呢個點心茶居呢，就喺呢個商場嘅2樓，咁啊一坐啲電梯一上去都到噶啦。咁啊叫做老鳳茶居啊。咁啊近期呢，好多網紅都喺度講緊呢間茶居噶啦。咁啊而且都讚佢啲點心呢，話好好食。咁我橫掂都出嚟旺角，梗係嚟試下啦。咁佢啲裝修呢，基本都係應該，如果我睇落去啊，就好似我哋應該係50年代到70-80年代，應該80年代尾啦，後期都買少見少噶啦，好多都拆啦。上到嚟呢，佢都係分2個區嘅，咁地方就唔算好大。咁但係佢呢啲懷舊裝修呢，咁其實有啲地方都有嘅。咁好似嗰啲乜乜大排檔啊，咁都係類似咁嘅裝修，即係其實呢，就係整翻啲舊式，模仿以前嗰個年代嗰啲店鋪啊，嗰啲咁嘅特色嗰啲咁嘅牆上嗰啲咁嘅字體啊，寫啲字喺個牆上嗰度啊，即係好似佈景板咁樣啦，即係好似拍戲啲佈景板咁樣。咁但係骨骨子子坐喺度幾舒服嘅，同埋嗰啲服務呢都好好嘅。佢呢一個茶居呢，亦都歡迎寵物嘅。咁我哋帶咗寵物嚟呢，就安排咗坐喺對面嗰一區。咁個員工呢，嗰個應該係經理嚟㗎啦，年紀比較大嘅。咁啊好詳細解釋俾我哋聽。咁啊寵物嗰個規矩啦。咁首先就當然一定啲寵物呢，就唔可以使用佢呢度嘅餐具。咁同埋呢啲寵物呢，最好呢，就係離開張台有個距離，就唔好俾佢哋趴上台啦。咁我覺得係相當合理嘅。安排我哋坐呢一區呢，應該都係俾帶有寵物嘅客戶噶啦，因為我哋隔離2張台都係有帶寵物嘅。哇！呢度正啊，有奶茶飲啊，我老婆就中意啦，飲奶茶可以嚟攞俾你啊，奶茶。Thank you。奶茶都 OK 啊。你飲啖。好啊，我試下。不過呢度應該啲嘢都OK 嘅。哦，係喎，佢幾香喎嚇16蚊嘅喎。16蚊啊呢杯，係啊，咪抵咯。係啊。佢呢度啲嘢唔係貴啊。點心呢，我哋就叫咗芋角、腸粉、鵪鶉蛋燒賣、蝦餃、魚翅餃，最後一個土有肉餅飯。哇！佢都熱嘅喎，仲熱嘅喎，係嘛？就係咁先好食，你凍啲唔好食嘅，仲係回油嗰啲出油嗱，呢啲冇啊，乾嘅乾爽，嗱個底都乾嘅，少少油啦，梗有啦呢啲。哎呦，脆啊！跌到喺台面周圍都碎啊！我同我老婆最中意食芋角㗎啦，而家唔係好多地方有呢個芋角食㗎。我之前出過一條片就喺西貢嗰度，哇！嗰度個芋角又係好出色嘅，但係呢度都唔差㗎，啲餡料。芋頭一定要夠糯啦，夠糯啊！咁佢入邊呢啲肉粒啊，同埋有啲蝦米啊，咁啊有啲菇類啦，好細粒嘅菇，哇！真係又係幾好食嘅。腸粉一拎埋嚟呢，個外形就真係唔錯啦，同埋哇好肥大飽滿啊！入邊真係好足料㗎。嗱，大家睇啲影片都睇到啦，真係啲叉燒塞到爆㗎。睇落去雖然好似透明咁啊，睇到啲叉燒，但係呢個粉皮呢都係厚皮嗰啲啦，加咗啲咩澄麵啊嗰啲嘢，好拉啲咁啦。
淨一食一條都飽嗰啲，真係好懷念以前啊！大埔陳漢記嗰啲火鴨絲豬潤腸啊，嗰啲腸粉，我一個人都食幾碟都唔飽嘅。人哋嗰啲真係用粉去靚嗰啲麵粉去拉噶嘛，呢啲啊肯定加咗啲料噶啦，厚皮啊，雖然睇落去透明，其實就係厚皮嘢嚟嘅。蝦餃、春蛋燒賣，呢度啲點心呢，整體嚟計呢，個師傅都用心機嘅，點心啊嘛，點點滴滴嘅心思啊。咁大家睇下啲蝦餃啦，佢又唔係好大粒嘅，細細粒都擠滿晒蝦噶啦，睇都睇到噶啦。啊，有型有格啊，美味凝結啊！點心最緊要就係咁啊，啲燒賣春蛋燒賣隻隻都立正企好嘅。啊，唔會歪零歪稱嘅春蛋燒賣白正啊，食落去啲肉質都唔差嘅。我只係希望佢呢度嘅懷舊點心個蝦餃有啲驚喜俾我啦。咁而家食落去都係同出邊啲蝦餃差唔多啦。湯汁佢入邊係有嘅，唯一又係冇筍咯。如果加翻啲筍先至係懷舊蝦餃啊嘛。呢個魚翅餃呢，我真係推介啊，錯有錯着。其實我老眼昏花就睇錯咗，我就以為係魚翅灌湯餃，咁啊剔咗，攞咗呢隻嘢嚟，我話唔係我叫嘅喎，咁啊對翻張單，梗係我叫啦，咁啊照食啦。點知呢隻魚翅餃啊，真係哇好足餡料啊，啲蝦啦、雲耳啦，又有芫茜芹菜啦，乜都齊啊，好好食，大家嗱。拆解俾大家睇下啦，但係反而呢隻魚翅餃佢係有筍喎，唉！如果啲蝦餃加翻啲筍落去咪正咯，啲筍粒。不過可能有啲人而家啲口味就而家啲人唔中意食啩，我真係唔知啊。如果正式我哋以前食啲蝦餃入邊係有湯汁有筍粒嘅，嗱呢個魚翅餃呢，大家嚟呢度呢，真係我推介。呢個真係好足餡料啊！大家去睇下啲餡料啊，啲蝦啊好多啊！哇！佢幾足料嘅，啲蝦都咁多喎，呢隻魚翅餃，我仲食咗啲咧，咬咗啖都有，食咗好多蝦，而家仲剩翻咁多，食到尾仲有咁多蝦。最後啊，到呢個土有肉餅飯啊！唉，其實我哋兩公婆食嗰啲點心都食到飽噶啦，咁啊呢個飯都要試下佢啊！我都好飽噶啦，我都食一羹到啦，好飽啊！咩唔夠土有味啊？嚇？係。即係土有唔夠咯，就係豬肉咯。呢個土有肉餅飯呢，無論賣相呢，望落去呢，嗰啲肉質呢 OK 嘅，真係好嘅，食落去又唔係實嘟嘟嗰啲，又唔係鬆泡泡，佢係啱啱好嘅。同埋啲豬肉食落去真係呢，有鮮味嘅，同埋佢嗰個豉油嗰個醬汁真係好出色。佢應該就係加咗豬油，係唯一係啱嘅。我老婆講得啱嘅，佢土油真係少咯，基本完全係食唔到土油味。咁你當佢肉餅飯咁食啦，其實都幾好味。不過我哋真係食唔晒啦。今日有啲點心啊，同埋呢個飯呢，今日食咗1/3到啦。咁啊，全部用一個盒都打包翻屋企，咁啊留翻今晚宵夜咯。有些少評論呢，就話佢呢度啲點心係預製點心啊，我就真係唔識分啦。我最主要食落去個口感，睇落去色香味美，食落去我覺得佢啲材料新鮮，咁就 OK 噶啦。就算唔係預製嘅，有啲香港嘅餐廳酒樓，佢啲入貨啊來貨啲材料，或者佢儲存得唔好，唔知佢儲存咗幾耐嘅，哇備貨備得太多嘅，咁整出嚟俾你食。咁我覺得都係大打折扣噶啦，咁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整體嚟計，我對呢度啲點心呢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經過旺角同埋佢嘅分店，咁咪可以去試下咯。好似佢荃灣啊、元朗都有分店嘅。咁而且呢度價錢唔貴，我會將個餐單放到喺最後嗰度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價錢，適合咪嚟咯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拜拜。